點啦，我哋就準備出門覓食，去一間咖啡店叫 Nana Coffee， 係啦，我哋要坐呢個網約車去，大概都要大半個鐘。俾大家睇下今日嘅天氣，應該都係陰天㗎啦。曼谷啲咖啡店間間都話自己第一嘅，真定假？過去鋭評下佢先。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OOTD， 係一件黑色趣味印花短袖。最近好中意買呢啲新奇滿意嘅短袖，再加一條牛仔短褲。有冇 feel？ 坐網約車過去都要大概40分鐘到。坐咗大概40分鐘，我喺車上都瞓咗一輪啦。依家嚟到呢一間咖啡店，哇！呢度好多靚車喎，有波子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啲老 Benz 喎。check 下呢一間店得唔得先？入邊好超喎個環境，有2樓，跟住有室外。坐邊啊？入邊好似涼爽啲喎。佢呢度嘅食物好似都好有 feel。點咗2杯咖啡，然後2款食物，總共係1070泰銖，約等於人民幣230喎。曼谷啲消費真係唔係想像中咁平。又有門飲杯拿鐵先。佢呢一個應該係巴西嘅豆嚟嘅，係深度烘焙。有門，哇！好濃嘅咖啡味呢杯，俾大家睇下我哋呢2款食物。不過我唔中意食呢個菇，呢個吐司好似好勁。呢度總共200幾啊，一啲都唔平。係啊，點知都係要慳住啲。又有門食先。開工啦！開工啦！又有門，勤勤力力又一日開始。哇！又有門，呢度有部勞斯萊斯，跟住嗰度有應該係波子嘅 GT3，唔知啊，反正就係911，好型好型。呢度好多911喎，好勁啊！呢度有部 BMW。飲完咖啡，依家喺附近周圍行下。呢度嘅牆畫好有 feel，一隻貓貓，2隻貓貓，然後前邊嗰個畫上邊仲有隻黑貓。其實嚟曼谷呢邊旅行咧，行喺嗰啲街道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喺啲鄉村道路嗰度行緊，俾大家睇下，似唔似啲鄉下路？電線成頭都係。
行咗一段路嚟到呢一間應該係買手店，喺社交平台見到好多人分享呢一間 club， 後邊嗰個我唔識讀。個樓上勁細喎，出嚟我都好少買衫。友們，我覺得呢幾張海報好有 feel，啱先喺度影咗3、5、7張相啦，有 feel。轉場嚟咗一間黑膠唱片店，獨棟嘅喎 ，OK 喎。佢入邊有好多嗰啲親筆簽名。喺啱啱嗰間黑膠店行完之後咧，都冇咩啱我。雖然佢有好多好似係親筆簽名嘅黑膠啊，但係啲品味唔係我想要，所以我哋依家行去第2間黑膠店睇下，睇完之後可能就去飲杯咖啡咁咯。揾咗好耐間店，喺樓下撞到個老細，佢話佢啱先去擺攤，依家帶我哋上去店鋪。原來佢間店係一間酒吧嘅上邊，怪唔得見唔到啦。So a little bit messy. If I move many things. Okay, please take. 要除鞋入嚟行喎，友們。睇下咩唱片先啦。呢張好出名啊！ Messy. OK 有 feel 喎，應該都係買2手嘅。有冇友睇過呢一部電影《真愛至上》？每年聖誕節都要攞出嚟睇。我同個店主喺度互關咗 Instagram， 交流緊啊喺 I 度。 can copy URL. Yeah, you can share me. Yeah, you can. Yeah, a lot of Chinese. A lot of Chinese going there. Because you have the famous store. Really? Yeah, in the social media. 我喺度教個老細上呢個某紅書。現在打車轉場去一間咖啡店。落車之後入咗一條窄巷喎，見好多人喺入邊行出嚟，好似好勁咁喎。好多喵喎，係一個好多綠色植物嘅社區，唔知係咪咁稱呼？呢度有間咖啡店，點咗2杯嘢飲啊，一杯係凍拿鐵，一杯係檸檬蘇打，總共係50人仔。感覺都可以。喺曼谷行咧，好口渴啊！一日起碼飲2-3杯。繼續開工啊！友們，幫隊友影靚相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社區。呢間我有睇到人哋分享喎，好似賣啲男裝 T 恤。
隔離呢度應該係買一啲文創產品。呢度有隻貓貓喺度瞓覺。依家買票準備鏟過去仙羅百麗宮，成功買票，展示一下。你攝入去要攞翻出嚟喎。好，走。呢個百麗宮商場好多大牌，今晚食一個傑倫同款啊！啲人話佢嚟呢度食呢個船麵，check 佢先。友友們想食啲咩？呢個有中文菜單。友友們，我想點呢一碗喎，有牛舌、牛肉丸、牛肉片、燉牛肉、燉牛筋，俾友友們鑑定下今晚嘅晚餐。佢呢個份量好少啊，但係湯底好濃，食起身都算正宗。呢個係豬肉丸，中規中矩啊，有少少甜辣嘅 feel。埋單總共166蚊人民幣左右，咁佢有10%嘅服務費咯。食完飯出嚟啦，喺呢度散下步。咁佢呢度就係仙羅嘅交通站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夜晚嘅景色。佢哋嗰個係咪叫天鐵啊？有冇友友鍾意高達㗎？呢一間 Five Tiger 係咪好出名？想整杯呢個奶茶飲下喎。啱先食飯都冇飲嘢。佢呢杯要喺個褲口嗰度拎出嚟。我哋依家準備行去 Pop Mart 嗰度睇下有冇 Labubu 整翻一個泰國限定先。係咪又有部 Lamborghini 啊 ？Baby Blue。睇下邊有冇啊？有喎，友友們，我好中意呢兩個啊，友友們，中意就買啦，嚟都嚟咯，整一個翻去。啱先坐咗幾個站天鐵，依家翻酒店休息啦。我哋聽日再見 ，peace out。